蒸鹹雞呢，我真係會覺得係雞嘅菜式裏面呢最容易整得嚟又最好食嘅，用最簡單嘅方法食到佢最原始雞嘅鮮味。佢嘅肉質呢係嫩滑得嚟有彈力嘅，佢嘅鮮味呢就係鹹鮮嚟嘅，好好味嘅。呢度就係整鹹雞嘅材料啦，我哋一齊開始整啊！首先預備一隻雞啦，我呢隻雞就係比較細隻少少嘅。首先剪咗啲雞嘅指甲位。蒸鹹雞呢，我哋要用新鮮雞喎。如果買咗雪藏嗰啲急凍雞呢，就蒸出嚟呢會好乾啦，又冇雞味啦，肉質又霉啦，又唔滑㗎喎。跟住再剪埋啲多餘嘅脂肪肥油，跟住沖洗乾淨佢。簡單嚟講呢，就係將隻雞抹啲鹽，然之後拎去蒸。蒸完之後呢，啲雞肉已經好嫩滑，嫩滑得嚟又好有彈性啦，又好鹹香啦，係一個好好味得嚟又好易整嘅餸菜。抹乾身佢，等佢易入味啲。如果濕滴滴就冇咁鹹香噶啦。跟住我落咗大概4湯羹嘅鹽，捽勻晒雞身，包括肚入面都要落喎。跟住包好保鮮紙，放入雪櫃醃4個鐘。如果你唔得閒醃過夜都 OK 嘅，但係如果你醃過夜呢，就要攞出嚟之後，全隻雞身裏裏外外都要徹底沖水喎。如果唔係就會太鹹㗎啦。醃咗4個鐘頭或者醃過夜之後，蒸之前喺雪櫃攞隻雞出嚟，擺室溫30分鐘，等佢回一回溫先。如果你係諗住原隻雞上碟嘅話呢，記得將雞嘅腳塞入佢個肚裏面喎，咁會靚仔好多，蒸出嚟好睇啲㗎。而家切啲薑片，即係雞嘅肚裏面，仲有啲葱。薑蓉呢，就陣間愛嚟整醬汁用嘅。如果你隻雞醃咗過夜，就要沖乾淨啲鹽先。如果唔係就會太鹹㗎啦。我哋將薑同葱塞喺雞嘅肚入面。
啲水滾咗先至放隻雞落去喎，一路 keep 住中大火蒸，大概25分鐘啦。如果一般2斤半左右嘅雞，不過呢隻就好瘦弱，咁我就蒸20分鐘。陣間記得唔好揭蓋喎，要焗多10分鐘喎。蒸緊雞嗰陣煮埋個葱油就啱啦。落啲油，落啲鹽，爆啲薑。熄咗火之後，倒埋啲葱落去，兜多幾下就得啦。蒸完20分鐘，記得唔好開蓋，要焗多10分鐘啊！蒸完呢，可以食得㗎啦，可以趁熱食呢，好軟滑，好好味㗎。不過如果你想切開佢、剪開佢都得，攤凍先至切呢，啲皮就會實淨啲，冇咁易爛。啲雞汁呢，千祈唔好倒喎，趁隻雞熱辣辣嗰陣呢，飲呢啲雞汁嚟食呢，就係最好味㗎啦。呢啲雞汁呢，放入個雪櫃度，等佢一凝咗呢，好容易就可以撇走晒啲肥油，剩低嗰啲好精華嘅雞汁，你就可以愛嚟炒菜啊、撈飯都好好味㗎。剪開佢呢，就冇咁多碎骨咯，如果用刀斬呢，就好多碎骨嘅。好啦，砌靚晒啦，就係咁啦。